大家有興趣可以出嚟跳下舞，因為沙度唱啲歌咧好經典，唔係好經典，係好經典。而家仲研究緊邊一首可以跳舞。啱啱播緊嗰隻，而家播緊嗰啲。嗱，而家我哋真係好認真㗎嚇，揀呢首歌，唔係亂咁揀㗎。你哋點唱不如？花心啊！花心頭先好似唱咗啦喎。花心得記低佢先嚇，文文記低佢先。我哋開個會睇下今晚如果通過咧就唱俾你聽。而家阿沙度而家好搞掂咗，好收。好。好喎，呢個識啊，呢個新年嘅歌嚟。加油啊！好多油嘅，加油！嗱，大家有冇帶啲菲律賓工人嚟啊？你哋聽唔聽到佢唱乜嘢先？菲律賓工人就聽到啦。個歌名係。我聽到一句。係。嗰一句叫做你個師靚傾。啱。其實個歌名叫做阿拉係解孤兒咁解
啊，咁啊，跟住咧就我諗你叫翻個菲律賓工人翻嚟，啊唔係都叫佢行開啲先啦。係啊，因為佢都唔識聽可能。係我哋跟住家寶團長同我哋演出個折子戲喎，叫做《紅鸞喜》喎。我哋講咩啊？係講《天機送子》裏面其中一段，係講一個女神仙咧，好開心咁樣跳舞啊，揈下水袖啊，好開心嘅。咁我哋準備好啦。好，我哋有請金劇團原來愛音聚樂坊團長鄭家寶。